大家好，今日我哋嚟呢個 The Causeway Mall。第一貼呢個 mall 咁有Dollarama 啦、銀行啦、一啲大大細細嘅鋪啊、眼鏡鋪啊、牙醫啊、理髮啊。Mr. Yummy 行下喺度，佢呢間商場有名，都係剪頭髮美容，跟住雜貨鋪，郵局呢度有 coffee shop。跟住上邊佢係有 office 嘅，好似成間商場大致上係咁，但係下邊有應該係 gym 嚟嘅，係 gymnastic， 好似跆拳道之類嘅。呢度仲有間 Live Labs 同埋珠寶店，就咁多跟住買彩票嘅。A few moments later， 跟住食午餐啊，去咗食 Mr. Yummy 一間平價嘅韓國料理幾好食下嘅，可以撳右上角睇詳情。好，食完 lunch 歸家了啊！如果大家想嚟呢個商場喺 Thunder West 站或者喺對面就係㗎咯，同埋呢度離 Hyde Park 好近，大家可以去 Hyde Park 呢度睇下。